早晨。今日發覺個個上台講嘢嘅都好有慈善，因為個個都叫明明地。要喺得同一邊。秋天主啊，多謝你，因為你喺我哋中間，你親自嘅教導。主啊，都將我哋每一個放在你嘅面前，讓我哋謙卑對仰望你。我知道主你用你嘅愛去拯救我哋，去改變我哋。亦讓我哋喺呢個教會當中能夠彼此成為主裏邊嘅弟兄姊妹，讓我哋都願意盡心盡性盡意盡力，亦都愛你，亦都愛弟兄姊妹，好似愛自己一樣。我哋祈禱耶穌名字祈求。上個禮拜復活節咯，耶穌嘅生命已經完結咗。當然要等佢復活上升天嗰一段時間。嗰時候我哋嘅焦點對耶穌基督嘅生命，我哋嘅焦點放喺邊處？我發覺好多時候我哋嘅焦點都係放喺聖誕節耶穌基督嘅降生，帶俾我哋喜樂啊！所以咧，我哋可以有等待啲聖誕禮物嚟到。我又睇到咧，整個耶穌基督嘅出嚟工作嘅時候，個個咧都好驚訝去聽耶穌基督嘅教訓，因為佢講嘅信息，每一個信息都好似帶有一種能力喺裏面。我又睇見呢啲人群眾跟隨耶穌基督，係因為佢哋有好多嘅需要，佢哋有病，佢需要耶穌基督用佢嘅能力嚟到醫治。所以好多時候咧，我哋都會定睛喺耶穌基督嘅神蹟嘅。我哋又定睛喺耶穌基督佢喺對住呢班嘅門徒嗰種嘅變象啊，顯將佢係一個作為一個神嘅兒子嗰份嘅榮耀，我哋好敬拜，我哋好跟隨。之後喺呢個主餐嘅裏邊，我睇見耶穌基督藉個主餐嘅教導。叫我哋咧學習彼此嘅相愛，最後被釘十字架，放喺呢個墳墓嘅裏邊。但係最後佢復活嘅升天，耶穌嘅工作好似已經完結咗。好多時候我哋就係將整個嘅眼光放喺呢一個行程嘅裏邊，但係有時我又發覺耶穌基督好多時候有好多嘅嘢係我哋所忽略。有好多時候咧喺佢嘅身上邊，我所能夠聆聽到嘅一啲嘅聲音，一啲嘅教導。亦係我哋好大意地、好唔經意地嚟到去忘懷。唔知大家有冇記得當主耶穌喺呢個主餐嘅時候，佢對住呢一班嘅門徒，然後咧特別面對住西門彼得係一個好有自信嘅人，係一個對耶穌好有投入感嘅人。西門彼得咧係一個好願意為耶穌基督擺上一切，甚至佢話我願意為你死都得嘅一個人。但係耶穌基督佢對佢講出咗呢一句嘅説話。佢話：西門，撒但想要得着你們，好犀利你們，像西門一樣。耶穌基督體會到呢一班嘅門徒，會有一日佢面對住一個好大嘅逼迫，佢睇到咧撒但冇會放過每一個喺佢面前立志敬畏、去過敬虔生活嘅人，撒但都唔會放過。耶穌明白，耶穌睇到。今日我哋唔好以為我哋信咗耶穌，我哋俾人會優越好多。我哋認為我哋信咗耶穌之後咧，我哋咧每一個人都好有屬靈嘅嗰種嘅能力。我哋發現到咧，每一個你越要追求成為一個成聖嘅基督徒，你面對嘅試探係越多，你要面對嘅考驗係越大。如果神要用你，就必定會對你有嚴加嘅訓練。耶穌對西門講咗呢一句説話，然後佢話：但我已經為你祈求，叫你不至於失了信心。好似耶穌基督好知道一樣嘢，西門雖然喺口上邊、喺行為上邊，好似表現得好剛強，但內裏事實上可能隱藏住一種嘅恐懼或者一種嘅軟弱。所以我哋成日都話，有啲人佢越要表現自己好自信嘅人，可能一啲越自卑嘅人。喺佢內心裏邊可能會有一啲嘅嘢係佢想去掩飾。耶穌睇到，耶穌明白，所以耶穌面對着西門嘅時候，佢話：我已經為你去禱告，叫你唔會失去咗信心。但係跟住呢一句説話好重要嘅呢一句説話，耶穌話：你回頭以後要堅固你嘅弟兄。耶穌冇話喺呢啲試探嘅裏邊，喺啲困擾嘅裏邊，你有我就得㗎啦，你唔會跌倒，你一樣會跌倒。耶穌知道佢會跌倒，但係耶穌冇怪責到佢。耶穌冇話到咩？你咧只係口上面一把口講，而你實際嘅生活上面做唔到。耶穌只係好鼓勵佢，係當你回頭之後，
即係話，當你跌倒之後、失敗之後唔緊要，我為你祈禱，我會支持你。但係你記得一樣嘢，當你回頭之後，你要堅固你嘅弟兄。佢話呢句説話好重要。耶穌冇話到啊，當你回頭之後，你就好好嘅嚟到悔改，好好嘅嚟到反省。耶穌相反話，當你回頭之後，你嘅經驗會成為咗你嘅能力，你要堅固你嘅弟兄，彼此嚟到互相嘅勉勵。弟兄姊妹，一句好簡單嘅説話，我哋有冇從當中去領略到耶穌對人嗰種嘅關愛，耶穌對人嗰種嘅接納，耶穌對人嗰種嘅體會呢？另外一個嘅説話，耶穌喺主餐之後去到呢一個客西馬尼園去祈禱，喺呢剎那嘅裏邊，佢係面對嘅佢嘅死亡嘅日子嚟到，佢死亡嘅時刻嚟到。喺呢個時候，佢覺得生命裏邊有好多困擾，而呢種嘅困擾令至到咧，佢覺得需要嚟到神嘅面前去禱告，去依賴神，向神嚟到傾心吐意。但係佢都需要人嘅支持，需要人嘅陪伴，所以佢帶住啲三個門徒去到呢個客西馬尼園禱告嘅時候，耶穌就對呢一班人講：你喺呢一處嚟到同我警醒禱告，免得入了迷惑。耶穌好期望喺祈禱嘅裏邊能夠有人支持。今日好多時候，我哋作為基督徒，我哋話作為教會嘅領袖，我哋有冇留意一樣嘢，彼此嘅代禱嘅重要性咧？我哋做牧師傳道嘅成日都好輕輕，跟好為你祈禱，可能翻轉頭翻到屋企我都唔記得做人祈禱，太容易講。佢喺心裏邊真係冇好好嘅嚟到記掛，我嚟到咩學習喺嗰個祈禱裏邊彼此嘅嚟到承擔，互相嘅嚟到支持。互相嘅嚟到勉勵，所以耶穌喺呢個最痛苦嘅時刻嘅裏邊，耶穌對住呢一班嘅門徒，對住呢三個門徒，佢話：我要禱告，我喺呢個時間係極之嘅痛苦，你同我一齊嘅警醒。但係結果3次，耶穌見到翻出嚟嘅時候，見到呢一班嘅門徒都喺度瞓着咗覺，佢哋冇同耶穌一齊嘅嚟到警醒，佢哋都瞓着咗覺。如果係你係我就會話：你有冇搞錯啊？我咁辛苦為你做咁多嘢，你竟然唔可以喺呢一剎那裏邊同我警醒一陣？耶穌佢係話：你哋心靈係願意，但係肉體卻軟弱。大家你留意耶穌講呢一句説話裏邊包含咗2樣嘢。第一，耶穌睇佢嘅內心。今日好多時候我哋每一個人都心有餘力，但係卻係不足嘅。係啊，成日我哋同人講：你翻嚟崇拜啊！我有翻嚟崇拜，不過即係我有啲事啫，我心喺度嘅。所以咧，我哋有好多空位唔會讓空位嚟嘅，好多人坐緊喺樹。我哋有冇真真正正嘅係喺神嘅面前，我哋好真正嘅同耶穌一齊去警醒？但係耶穌睇到呢一班嘅人，因為已經過一個漫長嘅時間，喺呢個正在夜晚嘅時候。耶穌話：你哋心靈係願意嘅，不過肉體係佢軟弱咗，係咪啊？至於昨日晚上 Sandy 屋企有嘅前景，我好想去嘅，不過病咗唔舒服，冇辦法去啦。耶穌體會喎，耶穌明白嘅喎，雖然我冇買雪糕，佢唔會嬲我喎。耶穌喺整個嘅牧養呢一班門徒嘅過程嘅裏邊，耶穌唔單止睇佢哋嘅外表。耶穌更加睇佢哋嘅內心，耶穌唔單止睇佢嘅內心，耶穌更加能夠接納佢內心裏邊嗰份嘅軟弱。今日你同我一人與人之間相處嘅裏邊，我哋能唔能夠互相彼此接納我哋一啲嘅軟弱，而喺呢啲軟弱上面互相嚟到補足？耶穌佢話：你哋心靈固然願意，但係肉體卻軟弱了。受苦節嘅時候，佢講呢一句説話啦：父啊，赦免他們。因為他們所作的，他們不曉得。喺呢一剎那，耶穌俾人釘喺十字架上面，係一個最痛苦嘅時刻。而呢一班釘佢嘅兵丁，佢喺處圍繞住佢，唔單止圍繞住佢，而且咧係喺度恥笑緊耶穌基督，喺度取笑緊耶穌基督。但係喺呢一個咁樣嘅光景嘅裏邊，耶穌咁辛苦嘅，咁面對着呢一個生死存亡嘅時刻嘅裏邊，耶穌竟然講出呢一句嘅説話：佢話父啊，赦免他們，因為他們所做的，他們不曉得。
真㗎。呢班兵丁唔知做緊乜嘢，佢只係知道話彼拉多吩咐要將佢拉去釘十字架，咪拉去釘十字架咯。人都話取笑呢一個作為耶穌嘅呢一個作為猶太人嘅王，佢哋咪一齊去笑咯。有時我哋隨群眾嘅心理，我哋做好多嘢群眾心理嘅啫嘛，係咪啊？我哋冇睇清楚好多嘢，我哋冇分析好多嘅事物，有時我哋跟住群眾心理嘅啫嘛，係嘛？你叫你呢個石頭掟埋或者玻璃，你敢唔敢啊？你唔敢嘅。但係當群眾人都掟嘅時候，你唔爭再掟埋一份喎。呢種群眾心理嚟㗎嘛，係咪啊？所以咧，我睇見耶穌好明白、好體會呢一班嘅兵丁所做嘅嘢，佢哋係唔知。所以佢唔單止體會，佢體會到一個地步，佢同父神講嘅父啊，赦免佢哋，因為佢哋所做嘅，佢哋唔曉得。耶穌唔單止係饒恕佢哋所做嘅，耶穌更加饒恕佢哋生命裏邊嗰種嘅無知。我舉咗呢3個例。想講乜嘢？現在停留喺我今年嘅主題，彼此嘅服侍。我應該仲有2次都圍繞住呢個主題講彼此嘅服侍。記唔記得我好強調一樣嘢？彼此嘅服侍唔係一個職位，係一個職事。職位就係你有嗰個位你先做嗰樣嘢，你冇嗰個位唔做嗰樣嘢㗎嘛，係咪啊？不在其位不求其政。就係咧，彼此嘅服侍唔係一個職位。係一個職事，係一個你作為一個基督徒，你就要有呢個責任去關心弟兄姊妹，彼此之間互相嘅嚟到勉勵，互相嘅嚟到服侍。所以在呢個今年嘅呢個彼此服侍嘅主題嘅裏邊，我哋點樣去達到呢一個主題？我覺得同大家分享過，第一，我哋要講合時宜，記唔記得呢個禮拜？我哋在適當嘅時候講一啲勉勵嘅説話，講一啲鼓勵嘅説話。人喺侍奉嘅裏邊，有時候好多時候都會面對一啲嘅挫折，人咧會有情緒起跌嘅時間。喺嗰啲時間嘅裏邊，或者我哋喺侍奉嘅裏邊，有時都會撞板嘅。你能唔能喺適當嘅時候俾佢一啲嘅鼓勵，俾佢一啲嘅支持，而唔係一啲批評？今日喺教會裏邊，我哋做牧師嘅時少最困難呢一樣嘢，因為做教會裏邊做嘢好多時候，每一個人都有唔同嘅意見。有唔同意見嘅時候就一定有摩擦㗎咯，因為每一個人都覺得自己最好嘅嘢帶出嚟㗎嘛，啱唔啱啊？你會唔會講一樣嘢你自己都唔認同嘅？唔會㗎，你梗認同㗎，係咪？但係問題就係你認同嘅嘢唔等於我認同啊嘛。所以咧好多時候我哋彼此嘅摩擦就喺呢一處，我哋要喺適當嘅時候講一啲合宜嘅説話。上一次我講乜嘢？關懷情。我哋唔單止要講一啲合時嘅説話，我哋要留心弟兄姊妹嘅需要，明白佢哋嘅需要，我哋要關心佢哋。因為你都唔關心佢嘅時候，佢有冇嚟你都唔知。咁你又點去彼此服侍？有時候當你留心到佢有冇嚟嘅時候，你就知道點樣去服侍佢啊嘛，係咪啊？所以咧望下你四周圍，今日有邊個冇嚟到嘅？試下翻去打個 send 個 email 俾佢。今日禮拜唔見你喎，我好掛住你啊，得唔得啊？當然啦，有啲咁灰嘅説話人都會寫，不過你係咪真係從心靈嘅去關心佢？我認為一個作為能夠彼此服侍嘅人，首先佢應該有關心別人嘅一個心。佢唔關心，佢就冇辦法可以令到彼此嘅服侍。所以今日我轉入第3個題目：體諒心。體諒嘅心。彼此嘅服侍，除咗要講適當嘅支持嘅説話，除咗要關懷之外，你仲要體諒，因為咧人與人之間有好多時候有好多唔同嘅嘢，但係咧我哋要彼此之間嗰種嘅關懷，彼此之間嗰種嘅諒解係一個相當重要。我抽咗呢一個嘅希伯來書第5章第1、第2節嗰處嚟到去作為我哋去思想。喺剛才所讀嘅呢一節聖經嘅裏邊，嗰個凡從人間挑選啲大祭司是奉派替人辦理屬神的事，為要獻上禮物和贖罪祭。他們體諒那愚昧的和失迷的人，因為他自己也是被軟弱所困。佢話呢個他係指邊個啊？呢個他係指邊個啊？我相信好多人都講呢個他就講耶穌基督啦，係咪啊？唔係，呢個他係講神將利未人將呢一班嘅亞倫嘅後裔分別為聖呢一班嘅人，去承擔做祭司嘅工作。而呢一班嘅祭司係從人間裏邊挑選出嚟嘅呢一班嘅祭司，
佢哋所需要在佢哋整個嘅侍奉嘅裏邊，在獻祭嘅裏邊，去明白體諒佢嘅百姓嗰種嘅愚昧，要體諒佢百姓嗰種嘅迷失，因為佢要知道一樣嘢，佢自己都不愛係一個人。嗱，你留意呢一段嘅説話，係講緊從人間挑選嘅嗰啲人作為祭司嗰班人，然後跟住後邊嗰段咧，先至講耶穌基督都係咁樣嚟到地上邊經歷苦難，從苦難當中學習順服。所以唔係因為耶穌基督係神嘅兒子，所以佢能夠體諒，佢能夠明白。我哋成日都講笑，耶穌為我哋成就救恩，最少唔需要寫十字架上邊，因為佢係神，佢話我係神，你邊度都唔信嘅啫，係咪啊？昨日我同喺間教會講到嘅時候，我講到復活嘅大能，人咧覺得咧耶穌復活係神嘅大能，我覺得唔係。耶穌基督復活係神嘅本能，因為佢唔被死亡所擊中啊嘛，係一種本能嚟噶嘛，係咪啊？所以耶穌基督復活嘅大能喺邊度？係喺你同我身上邊，能夠跟住佢嘅復活有盼望而改變我哋嘅人生。呢個復活嘅生命活喺我哋嘅身上邊。所以保羅話：我已經與基督同釘十字架，現在活著嘅不再是我，乃係基督活喺我哋。嗱，呢個復活嘅大能就喺你同我身上邊，去彰顯神耶穌基督嗰個仍舊活著嘅能力，明唔明啊？所以好多時候我哋咧會將神嘅大能就覺得神係一個自我嘅彰顯，而我忘記咗神嘅大能係透過佢自我彰顯去改變你同我嗰個生命。神所要嘅係要改變你同我嗰個生命。所以當佢呢一處聖經裏邊希伯來書第5章第1、第2節嘅時候，佢話：既然喺從人間所挑選分別為聖嘅嗰一班祭司，佢哋尚且都需要喺佢哋嘅侍奉嘅裏邊去體諒別人，去明白別人，去了解人嘅語言，呢個係佢嘅職責。今日你作為一個基督徒，神揀選你，佢唔一定揀選你做執事，唔一定揀選你做牧師，但係當神揀選你，將你放喺呢個教會嘅裏邊，作為弟兄姊妹，你就要知道一樣嘢，神要將呢個教會放喺你嘅手上。今日好多時候我哋都喺呢一處作客嘅心態，我哋覺得得閒就嚟下。好似得閒就出街食下飯，我哋咧唔得閒就唔嚟。我哋冇一種嘅歸屬感，我哋冇一個咧喺呢一個教會裏邊覺得係神為我預備嘅呢一個屬靈嘅家，所以我哋冇彼此嘅嚟到互相嘅體諒。希伯來書呢度好清楚嘅話，當神揀選你做祭司，神就將呢班百姓嗰個嘅整個嘅興衰放喺你肩頭上邊，所以點解大祭司嘅袍要喺上邊孭住呢一個嘅以弗得，有12塊嘅石頭寶石，係因為佢要將12個支派嘅人放喺佢嘅肩頭上邊，承擔呢一個嘅責任。今日同樣神唔係只係將教會嘅責任放喺牧師身上邊，放喺執事身上邊，今日神同樣將呢個責任放喺你同我嘅身上邊。所以我哋需要喺我哋嘅整個嘅彼此嘅侍奉嘅裏邊，去學習講一啲合宜嘅説話，去關心弟兄姊妹。更加重要，今日我哋所講嘅就係要去體諒弟兄姊妹嗰啲需要。所以耶穌基督都要嚟到地上邊，成為人嘅樣式。佢唔係要透過佢嘅苦難去體諒人，佢係要透過佢嘅苦難，讓別人體諒到耶穌基督都尚且願意去體諒佢。所以又話乜嘢成熟？成熟嘅象徵唔係識得講大道理，而係識得去體諒身邊一啲嘅小嘅事情。今日好多時候我哋做基督徒，我成日想充實我哋嘅侍奉，我哋就學好多嘅嘢，去呢度聽講座，去嗰度聽講座，去呢度聽嗰啲嘅門徒訓練，去嗰度講下聽一啲嘅佈道個人佈道法。我哋充實好多我哋腦袋上面嘅知識。但係喺我哋生命嘅裏邊，我哋有嗰一種體諒嘅心去實踐出嚟。我哋好多時候腦海裏邊充滿咗好多訓練嘅知識，識得講好多嘅道理，好多神學嘅思想。但係人與人之間相處嘅裏邊，從來唔會體諒別人。記唔記得我曾經講過命運誰主呢一個嘅講道啊？記得咗咯。咁下個禮拜講翻啦。
喺命運誰主上我哋講尼采宣告上帝死了，記唔記得啊？講上帝死了，但係咧尼采嘅思想裏邊唔係話真係上帝死咗，而只不過係話上帝嗰種屬靈嘅標準喺人嘅新道德上面已經冇辦法嚟到成為咗嗰個嘅標準。但係佢知道一樣嘢，當人離開咗神之後，人就冇所揸啦，整個社會就會崩潰落嚟。個意思即係話，今日喺呢個社會上邊，道理人人都識講，係咪啊？道理人人都識講。只要你用下時間，好似我咁打開電腦揾啲資料翻嚟，你就可以寫到一篇嘅講章。道理人人都識講，只要你係用時間嘅話。但係問題就係喺呢個道理嘅背後嘅裏邊，你嘅動機係乜嘢？420係咩日子啊？大麻節啊嘛，係咪？420大麻節啊，當然你唔會參加啦，你唔知咩，因為你知道唔好去參加。我記得420嗰個嘅前一日喺電視嘅裏邊嗰個人嗰個女士嘅話，你唔中意都好，我哋都要推人呢一個日子。佢哋有好多個理論，因為佢話咧大麻可以增加我哋嘅稅收，係咪啊？大麻可以為我哋止痛，可以作為藥用。咁我唔知去到邊度，最後嘅理論點解大麻可以娛樂用嘅咧？係咪食大麻可以大家娛樂啊，互相開心啲嘅咧？啊！我又好唔開心去睇嗰日嘅新聞報導嘅裏邊，話明喺嗰個大麻節嘅裏邊係唔可以售賣大麻，但係結果有人售賣啊嘛，係咪啊？嗰個警察局長點講啊？佢話因為好難管理啊，好怕冇人，所以我由佢，我哋唔追究呢啲嘅似是而非嘅理論。人人都殺人咯，邊有咁多嘅人警察可以跟得蹤到啫？有冇要殺到夠咯？而家地上面人口膨脹係咪啊？殺咗幾個咪少幾個同我爭飯碗咯。可以講好多嘅理論，似是而非嘅理論，但係我哋發現到人就係不斷嘅講理論，而忘記現實嘅社會。你有冇留意到而家嘅交通意外啊？而家嘅交通意外撞到雜宅屋裏邊又埋游水池添。但你發現到咧，而家啲車唔係淨係撞甩到個金馬，而家車撞到成架車劏開兩段。咩原因啊？我唔敢全部歸個大麻，係咪？但係最單獨就係呢個社會係放縱，讓人可以隨便嘅嚟到生活。同性戀我哋互相尊重啊嘛，係咪？但係呢個個人嘅生活形式啊，生活嘅 style 咁啊，唔知點解基督教又唔可以做一種生活嘅 style 嘅？宗教同生活 style 兩樣嘢。結果同性戀嘅事情所引起社會嘅問題，佢哋又唔去留意喎。你睇見咧喺呢一個同性戀嘅嗰個家庭暴力嗰個嘅比率大到49%有，但係佢哋又唔理呢啲嘢。最近鬧到最沸騰嘅就係呢個 Santa Clara 嘅性教育嘅課程，係咪啊？點不知原來話咧你哋喺度拗咗拗，但係帕拉度已經靜靜雞已經用咗咯。我睇見呢個社會嘅裏邊，人人都要用好多嘅理論去遮掩自己內心嗰種嘅慾念、嗰種嘅情慾、嗰種嘅罪恨。而咧冇咗一種真真正正喺人與人之間嗰種嘅互相嘅體諒、互相嘅了解，所以人際關係就破壞得好犀利。呢度啲字睇唔到啊，讀俾你聽啦。我都要食眼鏡先講。呢話咧，聆聽不但是對人嘅禮貌，更是一門嘅藝術。遺憾嘅是，現實中真正懂得聆聽嘅人並不多。我們總是急於表達自己，卻不知道聆聽才是掌握他人內心世界嘅第一步，更不知道顧及對方嘅感受，以同情和理解嘅心情去傾聽別人嘅談話，永遠都是維繫人際關係、保持友誼嘅有效嘅方法。大量嘅事實表明，人際關係嘅失敗，很多時候不是因為你說了什麼，而是因為你聽得太少。同唔同意呢一番嘅説話？同唔同意呢一番説話？有時我真係好怕同人打電話，有時候你揸住個電話係人哋講晒嘅。不過而家咧就好彩啦，因為而家好多電話都有 speakerphone 嘅功能，開咗擺低算，我咪做其他嘢咯，你咪喺度講咯。唔使揸住個電話咁辛苦噶嘛。所以而家speakerphone 嘅功能真係好用。今日我哋人
喺我哋人與人之間嘅相處嘅裏邊，我哋好少透過聆聽去揣摩別人嘅感受，去明白別人嘅感受。今日我哋人人都對住個電腦，你又 WhatsApp 我又 WhatsApp 你，一間有 WeChat， 一間有 WhatsApp， 一間有 Messenger， 我都唔知去到邊度嘅，一間有 text message， 所以有時電話一響嘅時候都唔知係邊個響。今日人與人之間只係透過電話、透過電腦去互相嘅對話，但係睇唔到你嘅面，聽唔到你嘅語氣，唔知你內心想緊啲乜嘢。所以我哋發現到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嗰種嘅建立係需要聆聽，需要聆聽。所以有時成日都話，我哋出嚟食飯咧都話傾下偈啦，或者係喎，即係大家食飯傾下偈都係可以互相去了解我哋嘅內心。體諒別人就要聆聽別人。喺整個過程嘅裏邊需要啲乜嘢咧？我最中意阿松嗰啲畫嘅，冇知唔知阿松畫嘅畫？我好中意嗰啲畫。佢話咧，執着對錯難交友，包容體諒緣分來。即係話人與人之間過分嘅執着對與錯是非黑白，有時我就冇辦法能夠互相嘅有交心嘅談話。有時候朋友之間能夠互相交心談話，唔一定係大家一定有共同嘅志向。但係你了解咗大家點解會咁樣諗嘢，咁你就會好唔同啦，係咪啊？你就會好明白。所以咧，個包容體諒嘅時候咧，我哋就會人與人之間可以建立呢一種嘅關係。所以要有體諒嘅心，第一步要放低自己，放低自己。我每一個人都有我哋嘅理想，我哋每一個人都有我哋嘅觀念，但係有時候人與人之間相處，我哋需要放低我哋自己。講咗呢個例子莊位觀權。知唔知邊個衛啊？衛係衛斯唔係衛斯理嘅話，係衛斯。呢一個係一個辯論家嚟。呢個辯論家咧好中意咧用邏輯推理嚟到同人辯論。有人話咧，當佢出行嘅時候咧，出遊嘅時候咧，佢梗有5車書跟住佢嘅。當然啦，我哋啲書同我哋而家嘅書唔同啦。係咪？而家我哋啲書人裝滿1車都好犀利嘅咯。佢係有5車書嘅，嗰啲係咪啲卷軸啦？跟住佢，因為佢係一個好出名嘅一個強辯家。咁有一日佢同莊子就行過呢一個前邊，就睇到呢魚有油啊嘛，我講過呢個例子啦，係咪啊？咁啊莊子又嗨啦，呢魚游得幾開心。咁呢一個嘅衛斯咧就用佢個邏輯推理同佢爭辯，喂，你又唔係佢啲魚，你點知佢游得開心？咁莊子好叻嘅，咁你既然用以此之矛攻之之盾啦，係咪啊？咁啊你又唔係我，你又點知我唔知咧？咁就冇得拗啦。呢個説話裏邊，我呢一個例子裏邊，我只係好想強調一樣嘢。每一個人都有佢主觀嘅思想，每一個人喺佢主觀嘅思想嘅背後嘅裏面都有佢嘅理論。當你未曾去了解對方點解咁諗嘢嘅時候，唔好否定佢。所以要體諒一個人，先要學習放低自己，放低自己嘅要求，放低自己嘅期望。我對好多嘢我都會有期望，但係有時有啲嘅嘢我需要放低。教書班除外啊！當我哋去睇到呢啲嘅嘢嘅時候，我就會明白到人與人之間嗰種嘅相處嘅裏邊，你能夠擴闊透過呢一啲咁嘅對話嘅裏邊，能夠擴闊你嘅視野，讓你更識得去體諒別人，更識得嘅令到能夠明白別人。呢一個只不過攞嚟睇嘅啫。話是非天天有，話不聽自然冇。是非好多，你唔聽就冇㗎啦。你知你要聽就冇辦法啦，係咪？喂，世界上有一種嘅生意永遠都係虧本嘅，就係發脾氣。聽完之後就發脾氣，咁你個虧本個係你，因為將別人嘅短處嚟到懲罰你自己。惡人求己不求境不求心。惡人咧就只係睇環境，而一個好嘅環境，但係佢係智者求心不求境。一個智慧嘅人唔會睇住環境，最緊要自己嘅心安。為人正直則與道德相應。責人先責己是名君子，恨別人痛苦嘅卻係你自己。所以有時候體諒別人係釋放你自己。你唔去體諒別人，你係要求別人好似你咁樣去生活，要求別人去按照你嘅要求嚟到生活，你會發覺你永遠都唔會心安，你永遠都唔會開心。所以第一樣要放低自己，體諒別人必須要放低自己。第二樣我哋要學習嘅。體諒別人就要逆地而處。呢個公仔好得意，我所以我唔知係公仔你望下邊乜嘢嚟嘅都畫得咁得意，原來嗰樣調轉啦。喂，你試下調轉頭去望下嗰個嘅人嗰樣嘅嘢，咁你就會可能會明白一啲，可能會明白。咁於是
莊子喺《智樂篇》嘅裏邊有呢一個寓言嘅故事，就叫做老侯養鳥。有冇聽過呢個故事啊？老侯養鳥，即係話咧，魯國嘅國君有一次咧，佢就出巡，見到咧海裏面有一隻海上面有一隻雀仔好靚，於是就捉咗佢翻去，就放喺佢嘅中意嗰樹，喺嗰樹嚟到去養佢。對住佢哋咧，每一日咧就揾樂師奏歌俾佢聽。對太牢以為善，即係太牢係咩咧？就係祭祀嘅時候嗰啲三牲嘅祭物，將啲三牲嘅祭物要俾佢食。隻雀仔望住呢啲嘢，心裏邊好憂悲。因為咧點解？通常我唔食嗰啲咁嘅嘢，成日啲吱吱喳喳咁從啲包庇佢，令住佢好驚，好似然之後獻祭將佢哋殺咁。所以咧就不敢食一暖，不敢飲一杯。3日之後，呢隻雀仔死咗。3日之後，呢隻雀仔死咗。咁呢個故事嘅寓言嘅故事嘅裏邊講乜嘢咧？佢話咧，此義乃此以己養鳥，養鳥也，即係話咧，用我自己嘅方法，用我自己嘅標準嚟到養呢隻雀仔，係咪啊？我都試過養貓養狗嘅啫，養親都死嘅，養親都死。我成日都話係養我老婆唔死嘅啫。你發現一樣嘢就係、你用你嗰自己嘅方法嗰陣時養貓又買得最好嘅嘢俾佢食，但係我唔記得俾水佢飲，所以隻貓要浸病而死。今日我哋睇唔到人嘅需要，我哋只係用我哋方法去養別人去，所以佢話咧喺咁嘅情況之下，就好似呢一個魯國嘅國君，完全唔了解呢一啲嘅鳥係喺自然嘅環境嘅裏邊。所以咧，成日即係喺啲湖邊睇見政府嘅故事，千祈唔好為啲白鴿即係啲政府為咗白鴿都唔得，佢要讓佢可以自然嘅生活。所以易地而處，就好似呢一個老侯養鳥一樣，要俾佢喺翻佢自己個環境生活。每一個人都喺生活自己個環境裏邊最安全，係最開心嘅、最自由。你逼佢去生喺你嘅環境嘅裏邊係唔可能嘅事情。所以體諒就係要。你要用翻佢嗰種嘅心態，用翻佢嗰種嘅生命去思想佢。當然唔係話佢做罪人，你就用一罪人嘅心態。哥林多前書話我哋咧做佢對咩人，我哋就做咩人。我目的係想去贏取咗佢嘅信任，從而將佢嘅生命去改變，係另一樣嘢唔好一個議論。不過咧就係、我哋人與人之間相處嘅裏邊，體諒讓人係活得更加嘅自由，更加嘅自信。呢一個我將呢一啲嘅文章要打出嚟睇落去。呢度咧，佢話多體諒別人。佢話咧，換個角度考慮一下，別人也有別人嘅難處，不與今人嘅個人睇唔到字，個人嘅主觀好惡內死咯，就係跟住睇到啦嘛。凡事多調查，或者退一步考慮一下，就會發現許多嘅事情並非當初想像嘅那樣嘅完美。不會體諒別人嘅人，容易陷入被動嘅局面。所以去體諒別人係為你自己去解決，讓你自己可以更識得人與人之間相處更加嘅開心。佢話：當我哋斤斤計較邊個付出得多，邊個付出得少嘅時候，我哋都忽略咗事實上愛可以繼續落去。你就唔會有原諒，而係會體諒。原來原諒同體諒兩樣嘢，原諒別人做錯咗嘢啊嘛，你就原諒佢啊，但係體諒唔係喎，佢冇做錯嘢嘅喎，只不過你唔了解佢嘅喎。所以咧，原諒係一種嘅包容，體諒係一種嘅認同。因此，先有呢個體會，然後先至有諒解。你要企喺佢嘅位置，幫佢去想，睇下點解佢會咁樣做法。然後你先會諒解咗佢。當你諒解咗佢之後，你就唔需要原諒佢，你都唔需要執着嚟到批評佢。呢一種係愛，呢一種係愛。今日我哋基督徒有冇想到耶穌基督對我哋嘅愛都係咁樣？佢要嚟到地上邊經歷人生嘅苦楚，甚至被人誣告、被人咒罵、被人釘喺十字架上面，目的係乜嘢？係表現出神對人嘅了解，神對人嘅愛。所以神愛世人，甚至將佢嘅獨生子賜俾世人嘅一切信佢嘅，不至滅亡，反得永生。
因此喺加拉太書好清楚話，你哋要彼此分擔重擔，這樣就成全基督嘅命令。我哋人與人之間要互相嘅嚟到彼此分擔重擔。你唔好覺得呢個只不過係佢嘅問題，你要將佢嘅問題作為你喺神教裏邊一個嘅負擔、一個關懷、一個嘅侍奉，彼此侍奉。我好中意呢一張嘅 slide 裏邊嘅説話，佢話快樂有人分享就會加倍，痛苦有人分擔就會減半，係咪啊？好真呢一句説話，所以我好中意呢一張 slide。喺聖經嘅裏邊，腓立比書好清楚話俾我聽，個人不要單顧自己嘅事，亦都要顧別人嘅事。嗱，呢個顧係即係關心別人，唔係佢管埋別人，係去指揮別人。今日我哋有冇從咁嘅生命嘅裏邊去達至我哋今年嘅主題，彼此服侍你？腓立比書，佢話：你們當以耶穌基督嘅心為心，他本有神嘅形象，不以自己與神同等為強奪的，反倒虛己，取了奴僕嘅形象，成為人嘅樣式。既有人嘅樣子，就自己卑微，全心順服，以至於死，且死在十字架上。今日讓你同我都學習耶穌基督一樣，唔係攞一個領袖嘅銜頭，而係攞一個奴僕嘅樣式，去彼此互相嘅服侍。我聽到我哋，主啊，我哋感謝你，因為你今